陣間咧就希望咧全場嘅 fans 們啦，現場喺奧海城嘅朋友就一齊數3聲，好唔好啊？冇錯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工作人員咧就麻煩你將呢個禮炮逐一交到我哋嘅所有主禮嘉賓手上先。係。咁啊有勞我哋啲主禮嘉賓啦，一齊我哋預備好，大家數1、2、3咁先至。不如我哋數1、2、3啦，我哋即係俾啲韓國嘅朋友都知道咧，我哋係倒數緊嘅。OK。係啦，好啦，咁啊。麻煩咧咁多位嘅嘉賓咧，就手持住你哋嘅禮炮，就唔好發射住啊！同埋咧，記住啊，將你哋嗰個禮炮嘅保險掣就移開咗咧，撳掣就會爆出嚟㗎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可以行前少少。係啦，不如勞煩我哋啲嘉賓可以稍移玉步係行前台前少少。好啦，大家可以行前少少。好多位嘉賓啊，咁可以大家企近少少。好啦，我哋現場嘅朋友，我哋數1、2、3有冇啊？準備1、2 and 3。亦都咧就係正式咧展開咗為期2日，我哋喺呢一度舉行嘅韓國繽紛滑雪嘉年華㗎。Thank you very much。咁啊，我哋呢個啟動儀式就順利進行。不如請我哋咁多位主禮嘉賓影一張大合照先。影大合照先，俾我哋現場嘅朋友啊、工作人員啊、傳媒嘅朋友啦，同埋 fans 們咧影翻張大合照先。絕對咧係即係仔一堂啦，好多香港嘅業界嘅代表啦，韓國業界嘅代表啦，仲有 artist 啦，香港嘅社長都嚟晒呢度咧，就係準備為大家咧會介紹好多關於咧就係韓國冬天有啲咩好玩咧，邊度滑雪咧，邊度可以見到雪人咧，一陣間稍後時間咧，大家都會喺今日嘅節目當中咧可以完全了解清楚㗎啦。係，多謝晒咁多位主禮嘉賓啊！咁依家有請咁多位主禮嘉賓咧到台下就再欣賞跟住嘅精彩節目嘅。Please be seated. Thank you. 咁啊，咁多位嘉賓唔該晒 ，thank you very much。好啦，咁啊頭先講過啦，今日我哋喺台上面嘅活動咧就非常之多。